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知唔知呢件嘢係咩嚟呢？我拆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就係呢件啦，Mirror 嘅衫。係啦，呢件呢就係尋日我舅父送俾我嘅。係啦，有全部Mirror 嘅公仔啦，係啦，好靚。後面仲有 Mirror， 呢度啊，後面仲有 Mirror 嘅。我換俾大家睇下，噔噔，係咪好靚呢？嗱，仲有好多㗎，呢啲就係 Mirror 嘅公仔啦，好靚㗎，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件呢我就唔知喺邊度買嘅，舅父話佢喺人哋唔要佢買㗎，係啊，但係好靚㗎。係大件得滯，但好襯我啊！俾大家睇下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嗱，後面啦，後面就係有 Mirror 嗰啲嘅，我試下襯一襯啲嘢先。你睇下，咁樣好靚啊！係啊。呢件呢，我初頭喺我表姐屋企，我初頭喺表姐屋企呢，我就因為我唔知啊，一開頭着我覺得好熱，但係而家唔係，係啊，最中意呢個，因為呢個係 Jeremy 嚟㗎，呢個我記得有同個麥當勞合作㗎。嗱，仲有孭咗個小袋仔啦，咁樣好靚嘅。係啦，嗱，咁樣仲靚，係啦，照下自己個樣先，靚爆鏡，睇下好靚，係啊。呢個應該係我收過，呢個其實係生日禮物嚟㗎。呢個係我收過最開心嘅生日禮物啊，應該。因為呢，我最中意呢就係 Mirror。係啦，我而家大個女，所以中意扮靚靚。係啦。個袋呢仲係 Hello Kitty 嘅袋，都好靚嘅，因為其實 Mirror 有同個 Samuel 合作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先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件衫嘅話，記住 like 啊，拜拜。